大家好，我係 Martin 啊，學下人哋精彩片段放咗先。係啦，咁啊一個私人屋苑啦，咁啊外牆係明喉嚟嘅，咁啊呢啲係千禧後嘅樓啦。咁啊條喉咧就滴緊水嘅，咁啊因為要約搭棚啊點樣之類都拖咗幾日嘅啦。咁呢條咧就係一條乾身銅喉啦，咁啊本身有啊呢個屋苑咧10零年啦，都聽聞好似都非常之多單位係穿窿嘅。咁你見到佢啲喉啦，其實就岩岩巉巉，又甩皮又成，唔知係上面跌嘢啊，定係發生咩事啦？本身一條圓碌碌嘅喉去到扁踢踢，咁跟住咧就呢度甩嗰度甩咁樣。咁啊乾身銅喉咧就唔係唔好嘅，咁啊你用啲包膠銅喉用得耐咧，都係會有問題嘅，爆皮啊！咁呢個位咧就之前就補過㗎啦，係啦，曾經上家搭過棚，咁今次咧佢爆嗰個位咧非常之入啊，咁所以咧就要搭一個幾廿尺嘅棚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決定咧由呢個水標房開始啦，咁啊水標後開始換氣。嗱，你睇水標房呢段咧，其實佢都係換過嘅。咁啊咁啊右邊嗰條包膠銅喉啦，左邊嗰條咧就係乾身銅喉油嘅啫。咁啊價錢其實唔係爭好多嘅啫。咁咧中間有一個好有趣嘅小事啦，咁咧就我鬆開呢個位啦，咁樣放緊水啦，咁呢大塊一樣嘢點解咁鬆嘅咧？咁啊唔知上手師傅冇扭實定咩啦，咁佢呢個就係一個通關疏結啦，咁佢通關疏結咧，如果冇扭實嘅話咧，如果唔係個喉馬逼住咧，咁相信咧就會飛出嚟嘅。咁所以有時啲銅喉咧，點解我哋唔中意落攬咧？中意燒焊啊，或者用推插啊，或者用卡壓咧？因為有時你用攬咧，你唔肯定佢扭唔扭得實，所以咧就驚佢飛出嚟。咁啦，外牆咧，咁啊有另一個師傅喺度做緊啦，咁我就做屋入邊啦，咁佢入邊喺出面對翻入嚟俾我啦，咁我預翻個位，咁佢出面做好晒拱入嚟，咁我入邊 cut 啦。咁啊呢啲位啱啱好頂牆，咁啊用呢啲死位 cut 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終於今次用老虎鋸去斬喉啦。咁啊開始，咁啊度喉啊開料嗰啲咧就唔開俾大家睇啦，咁我哋咧就示範下呢個用卡壓啦。咁咧我用呢隻配件啦，咁上次用過一次銅啦，唔係上次用一次鋼啦，咁今次咧就特登訂咗啲銅翻嚟嘅。咁咧就如果兩個好短嘅位咧，其實咧就唔可以嘅，一定要用一隻內插配件，要揾啲喉啊就一就佢咁樣嘅。但係用嘅時間咧係爽嘅，因為咧呢個係一個公眾位啦，咁唔排除其實佢有煙霧頭啊，或者係有點樣之類。如果咧我喺度燒焊咧，飆啲煙出嚟咧，如果響消防嘅話咧，咁啊有啲麻煩嘅。咁當然啦，係可以掛消防，可以冚咗個煙霧頭咁。但係咧大前提我問咗管理處，佢話得㗎啦，你照做得㗎啦。我連個煙霧頭喺邊我都揾唔到，咁咧所以呢啲位就唔好搏啦。咁同埋咧燒焊啦，咁啊其實做開行家啲師兄都知㗎啦。做燒焊咧有個問題嘅，佢咧燒完咧第一浸水咧係會白晒咁啊，嗰啲松香水啦，咁有時有啲客咧未必咁 like 啦，咁樣盡量啦，咁我哋明喉位啊或者闊落嗰啲位咧就用翻呢啲卡壓啦。咁啊今次用呢個卡壓啦，咁就係一個 M 型嘅。咁如果咩M 型 V 型啊單卡雙卡咧，有興趣可以睇翻潘師傅嗰條片啦，咁入邊嗰個伍先生個介紹啦，咁啊幾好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依啲配件啦，咁相對我哋燒焊啦，就一定真係貴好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一單工程計，其實1000幾百蚊又唔係啲咩料嚟嘅。嗱呢粒嘢咧，我特登訂翻嚟嘅，Nexon後面呢個配件。咁其實咧水務署咧出咗一個新嘅通函啦。咁其實Nexon後面個位除咗上瓦之外啦，同埋要燒焊啦，咁其實咧係啱用嘅配件就已經可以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次啦就用翻包膠銅喉啦，一如既往用我最愛嘅澳洲 Camber 喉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次啦做完之後啦，就油翻晒油俾佢，因為佢原本都有油嘅。咁我哋咧都照油翻俾佢啦。嗱，咁呢個位咧就彈翻出外牆啦。咁啊穿牆嗰個位咧，咁我哋擠翻嗰啲防水膠啦。係啊，外露嗰啲位啦，就全部油翻白油啦。咁本身條喉咧就岩岩巉巉嘅。咁其實佢啲喉馬咧，其實都好鑑三嚟㗎啦。咁但係咧就盡量唔好再開新窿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位入翻去，咁啊入到呢個位，咁我就停咗啦。因為屋入邊咧，其實咧未來咧就相信會仲有好多要換嘅。咁啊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